大家下午好啊！咁呢，大家見到鏡頭呢個係咩啊？牛肉嗱，咁呢，我呢個呢就係新鮮牛肉，就加埋呢個係急凍牛肉啊！咁啊，呢啲係新鮮嘅黃牛肉嚟嘅。咁我本來呢就冇打算呢就開呢個係急凍牛肉嘅啊！咁但係呢個新鮮黃牛肉實在太貴啦。一嚿仔咁樣一磚仔啊，45蚊，我估計嗰度應該有4兩到啦。咁呢4兩黃牛肉就已經去咗45蚊啦。我呢個1磅幾嘅急凍牛柳扒，我自己開嘅。咁啊，我費事咗大家時間，所以我就冇俾大家睇我點樣開牛肉。不過我有另外一段片呢，係講開牛肉嘅，咁啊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下。咁啊好啦，咁點解有咁多牛肉？我呢度加埋呢，應該係差唔多有2磅噶啦。咁點解我要整咁多牛肉呢？因為今日呢，我就想係整3個餸。咁啊，第一個呢，我就想整呢個牛肉辣炒呢個豬腸粉。咁另外呢，又想整呢個係準備整呢個係沙爹牛肉就炒韓國薯粉絲。再嚟另外第3個呢，就係呢個係沙爹牛肉粉絲煲，好唔好啊？大家話好啊，所以咧呢度足足差唔多有2磅，2磅啊，真係2磅。OK 咁我為咗咧呢個所有嘅牛肉，為咗係一次過係滿足晒所有嘅條件呢，咁所以呢，我係分開2 part 去撈嘅。OK， 咁但係基本上嗰個 principle 呢，嗰個宗旨係一模一樣嘅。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呢就呢度係2磅牛肉啦，係咪？咁我就要係首先呢，就係要落豉油啦，生抽。咁落幾多呢？2、3、4、5、6、7、8，大概係4茶匙。OK， 唔使多嘅嚇。跟住然之後呢，就落呢個係胡椒啦。你等我一陣啊，新買嘅，琴晚用晒。咁啊，胡椒碎啦，我中意用胡椒碎啊。跟住然之後呢，就少少雞粉啦。嗱，本來呢就唔會落魚露嘅，但係呢突然間呢，我撈個沙爹牛肉嘅時候會落魚露嘅，咁所以呢個時候我落埋啦，因為其實魚露都幾香㗎嚇。咁啊，大概魚露係2茶匙到啦。咁啊，如果大家想呢，係呢個係牛肉呢，死啦！我又唔記得買老抽用晒啦。想啲牛肉呢炒出嚟呢，靚啲嘅色嘅話呢，就用呢個係落大概1茶匙到嘅老抽。好啦，呢個時候呢，跟住又落麻油啦。落麻油多與少呢，就睇大家喜歡啦。OK。好啦，跟住然之後呢，就落燒酒啦。OK， 咁啊落少少嘅啫，唔使多啊，多呢俾我仔投訴噶啦。我仔成日話我啲牛肉重酒味嗰頭。跟住然之後呢，就落呢個係半茶匙到嘅乜嘢啊？半茶匙到嘅梳打粉啦。OK。好啦，跟住然之後呢，就落乜嘢呢？落生粉啦，大概因為我要炒就唔使落好多嘅咁1茶匙到啦。OK， 就係咁多啦仲有冇嘢落啊？梗係有啦，叮叮一隻雞蛋，2磅一隻雞蛋。好啦，跟住然之後就加水咯喎，加幾多呢？2磅，即係斤半啦，即係900克咁啊。
就落咧，大概係900克，落呢個大概係300至400 CC 嘅水啦。咁我加埋佢先頭嗰啲噶啦，即係嗰啲雞蛋啊、酒都當佢係水嚟噶啦。OK， 嗱，大家又睇下我有幾神奇咯喎，啊，即係可以令到咧咁樣嘅水汪汪，令到佢冇水。OK。嗱，而家係咪仲係好多水係咪？咁啊，基本上啦就係撈嘢撈肉，基本手勢係乜嘢？炸同炒 ，OK？ 幾分鐘嘅啫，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咁咧，因為嗰個沙爹牛肉咧，大家其實咧呢度咧，如果我整沙爹牛肉嘅話咧，我就會係即係會係而家呢個時候就加沙爹嘅 ，OK？ 咁但係咧，因為咧我等陣間要攞部分愛嚟炒嗰啲豬腸粉啊，咁所以咧我就唔打算嗰度整沙爹，咁我就先撈咗呢一度先，撈咗之後我隔起咗啦，我再加沙爹落去，再撈過下。嗱咁咧就嗱，當中咧呢啲有一樣嘢我需要説明嘅，咁就好多專業嘅廚房咧就話就唔應該落鹽嚇，因為落鹽咧就會揦死咗嗰啲牛肉嘅。咁呢個道理係啱嘅，不過咧大家要識得變通。嗱，如果我呢啲牛肉攞嚟燒，即係燒嗰啲串燒牛肉咧，我會加鹽嘅，知唔知點解？加鹽醃咗佢一晚之後，第二日，佢出嚟燒出嚟嘅效果咧就好似雞腎咁爽口嘅，大家估唔到咧。嗱，大家睇住啊，我一路講嘢嚇，睇唔睇到啊？啲水已經開始慢慢冇晒啦，所以咧。加水呢部分我都講過好多次㗎啦，咁啊之前每味牛肉就講過嗰個醃肉嘅 formula 啦。加水係幾多呢？豬肉雞肉呢就係8比1，豬肉呢就係4比1，牛肉呢最高可以去到2比1。嗱，呢個係我係經過驗證㗎嚇，長年驗證嘅。咁點解個加水個份量有咁大嘅差別呢？因為牛肉呢個吸水呢係比較犀利嘅，雞肉呢就最唔吸水嘅。咁點解要加水呢？我之前好似喺撈肉餅係啦，撈肉餅嗰度我講過嘅。你要加呢個鬆肉粉或者係加梳打粉呢，你想要達到最完美嘅效果，一定要加水。點解要加梳打粉呢？咁啊，大家淨係知道係鬆肉嘅啫，但係原來唔知道呢，梳打粉其實佢最重要個科學原理咧係乜嘢？令到啲肉類加速吸水，而吸水先至係令到啲肉呢係爽滑嘅理由。OK， 咁而由於咧，你加咗梳打粉之後咧，佢嗰個肉類嗰個吸水嘅能力係大增啊，同埋佢縮短吸水嗰個速度啊，咁所以咧咁樣先至係加梳打粉最大嘅作用，而真正令到嗰啲即係肉類係爽滑嘅，其實係水分。OK。咁然之後我都講過啦，擺落雪櫃，點解要擺落雪櫃啊？因為咧嗰啲水咧會結晶嘅，即係喺低溫之下。跟住然之後咧，佢結晶咧，佢個體積就會膨脹嘅，咁咧就會扯鬆嗰啲肉紋，咁就達到鬆肉嘅效果。OK， 好啦，嗱，大家睇唔睇到啊？先頭仲水汪汪係咪啊？而家都仲未得㗎喎，因為咧佢仲未係完全吸收晒啲水啊！如果依個時間咧，雖然而家我撈緊咧係冇水啫，我一停咧佢冇幾耐，佢有啲水就射翻出嚟㗎啦。咁為咗咧要令到佢係更加好去即係
吸水發揮個作用咧，呢個時候我要繼續撈嘅嚇。呢個時候咧，我就用呢個搓嘅動作。咁我亦都講過啦，搓呢個動作咧，因為有呢個嗰啲肉啊膨脹，即係伸縮嘅動作啊，咁咧係令到佢咧係令到啲肉類咧係更加能夠充分咁去吸收每一方寸啊，每一寸肌膚啊，都能夠吸取呢個水分嘅。好啦，嗱而家咁樣差唔多咯喎，咁我而家咧正路係咪要封油係咪？但係我而家唔係要封油，點解咧？因為我先要夾起一啲作為炒腸粉之用。咁啊，炒腸粉唔使好多嘅。OK， 跟住然之後我就要分別呢個就封咗油先啦，呢個細嘅封油。封咗油咧，我哋繼續要係揦佢 ，OK。好，咁呢個嚟炒腸粉嘅。好啦，呢個時候咧，真正要做呢個係撈呢個沙爹牛肉啊！咁咧做人就要識得變通啦。大家睇唔睇到我係分開嚟撈係咪？同一時間撈3樣，即係撈2種唔同嘅味道。大家睇唔睇到啊？我撈得唔夠咧，我一停咗咧，嗰啲牛肉就走翻嗰啲水出嚟啦。等等啊，因為好呢個沙爹呢個係沙茶醬 ，OK。咁咧呢度我減咗就有1磅半啦。咁我就加呢個3茶匙嘅沙爹呢個沙茶醬。咁呢個咧就撈牛肉嘅方法。茶餐廳係咪好出名呢個沙爹牛肉嘅早餐 B 係嘛？咁咧其中一個方法就係撈牛肉嘅時候落沙茶醬。OK。哇，好香啊！一撈咗落去就。呢個時候我先頭都講啦，一停咗佢就即刻係即刻係瀉翻啲水出嚟㗎啦。咁所以咧呢個時候我哋繼續撈啦，撈到佢咧，我哋隻手要感覺佢個彈性同埋阻力。我哋每一下拎起嘅時候咧，佢如果係完全冇吸收晒啲水分咧，係好跣手嘅。咁但係當我哋每一次咧拎起又放低，拎起又放低嘅時候，可以感覺佢嗰個即係嗰個係阻力啊咁如果佢係而家好似咁樣，咁咧就覺得佢咧冇咁跣手咧，咁就 OK 啦。而家好明顯咧，佢吸水吸得勁咗啦。咁呢個咧就係撈沙爹牛肉嘅方法。OK，咁個係調味料係點調啊？本身咧沙茶醬咧係甜嘅 ，OK， 所以我哋唔使放糖噶嚇。咁咧就係2磅起計啦 ，OK。呢個4茶匙嘅生抽啦，1茶匙嘅老抽啦，然之後咧就係2茶匙嘅魚露啦，1隻雞蛋、燒酒、胡椒、雞粉、梳打粉。咁咧呢個係梳打粉咧2磅嚟計咧就俾半茶匙就夠啦。OK， 跟住生粉、麻油。
嗱咁咧，咁樣撈完之後咧，呢個沙爹牛肉咧就好香噶啦，好入味嘅。所以咧，到其時我整嘅時候，大家會睇到咧，即係我正式譬如整嗰個沙爹牛肉粉絲煲咧，咁咧我就會係落好少沙茶醬就已經夠噶啦，主要係攞嚟起鑊嘅啫。OK， 因為嗰啲牛肉已經入晒味啊。好嗱，真係吸晒水咯喎呢次，咁啊封油啦。嗱，咁啊封油一樣啦，適量油就得噶啦。咁咧就要嗰啲油咧就要撈到佢食晒入嗰啲肉為止，咁就係最 perfect 嘅。啊，呢個大家有觀眾就話我對於撈肉咧就好堅持，係啊。我覺得如果你係想整一道好餸嘅話，撈肉咧呢個過程係唔馬虎得嘅。你一馬虎嘅話咧，佢嗰個食味咧就即刻係大打折扣噶啦。嗱，好啦，咁我又撈完啦。咁啊嗱，啲牛肉咧其實咧就唔適宜咧就嗱，呢度關於切牛肉啊，我就唔建議大家切得太薄嘅。除非你即刻食用。如果唔係嘅話咧，你睇下，我已經係切到落去咧，差唔多2分厚噶啦。但係結果咧，啲牛肉你睇下，一撈咧就散晒噶啦。咁好多牛肉都係咁樣嘅，因為點解咧？嗰啲牛肉咧，嗰啲牛油啊，喺你撈嘅過程當中咧，佢會分解嘅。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嗰啲牛肉咧就會即係本來就完整嘅形狀咧，你撈下撈下，發覺佢咧就撈到咧一撇嘢咁嘅。OK， 嗱咁我而家咧要分翻開佢，如果唔係等陣咧，我到個煎嘅時候佢就一撇㗎啦，真係黐埋一住㗎啦。OK，咁啊大家可能都有個經驗就係，咦點解我煎牛肉點解煎極都唔係一塊一塊而係一住嘅咧？因為你撈嘅時候佢嗰啲牛油開始分解，跟住然之後咧嗰啲筋啊就黐埋一齊，所以咧就幾塊牛肉黐埋一齊。咁你永遠咁樣咧，你嗰啲牛肉咧就好難煎得透嘅，煎得佢每一塊牛肉嚟啦。嗱，呢個成柱係嘛？咁我哋就要分翻開佢啦。要人手嗱，呢啲咁嘅小細節咧，真係唔可以馬虎嘅。OK， 咁啊，呢啲當然好多影片都唔會講俾你聽。哦，原來係咁樣嘅。OK， 咁我而家主要做呢個動作咧，嗱，我唔係抌時間啊。真係唔係抌時間，不過如果有人話我抌時間，只不過佢唔識欣賞，同埋唔知個原理原來咁樣嘅啫。咁咧我就要拆翻嗰啲牛肉，等陣間咧，即係我要正式落鑊煎嘅時候咧，我就好煎。你睇下，本來係2塊，跟住黐埋一住。牛肉就有呢個特色嘅，佢啲即係牛油啊，佢會溶解嘅喺你撈嘅過程，佢一遇少少熱力咧，佢就會溶解㗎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啲牛肉咧，你係好難去即係好似豬肉咁咧，肉片咁咧，一塊一塊即係好個形狀維持到嘅。牛肉咧就好難維持嘅。好嗱，咁啊搞掂啦。跟住然之後，我攞去醃擺落雪櫃冷凍一晚，聽日攞嚟整。咁咧嗰個牛肉咧就愛嚟炒呢個豬腸粉啦。咁整豬腸粉嗰啲我唔使介紹啦啩，切葱唔使介紹啦啩，直接開鑊，直接開機，好冇？拜拜。唔係，等陣間見啊！好啦，大家下午好啊！咁就瞓醒覺梗係揾嘢食啦。今日咧就做一個 fusion 炒粉。咩 fusion 炒粉咧？落咗嘢先再講下。我又係一剔過。今日咧，我想整沙爹牛肉炒呢個韓國薯粉絲。嗱，哎呀，我喺百佳買嘅，咁啊認住啦嗱，認住呢個樣 ，OK， 咁嘅樣嘅 ，OK， 好，嗱，咁咧，我首先咧，我而家落咗材料先，跟住然之後慢慢再講其他嘢啊，盡量一剔過啦，我唔想熄機啊，咁啊，先落咗味先，而家咧就要霎薯粉啊，第一件事，1羹鹽啦，1羹糖啦。跟住就1羹雞粉啦，咁嗱，正式咧專業廚房係唔會做呢啲嘢嘅，即係唔會落味去霎嘅。咁但係我哋家廚咧係可以做呢個方法嘅，可以令到啲味道其實更加均勻。
OK， 好啦，嗱落少少油，即係其實好似煮米粉咁。好，跟住然之後咧落呢個薯粉啊。嗱咁咧一包咧就夠3個人嘅份量㗎啦。OK， 3個人嘅份量嘅例牌。咁咧我而家咧就我先搞咗啲薯粉先，跟住然之後慢慢介紹其他嘢啊嚇。好嗱，咁啊其實咧講即係家廚咧炒粉啊嚇，係啊，我計3分鐘先嗱。咁咧呢個韓國薯粉咧，佢嗰個標準嘅 instruction 咧就係話要煮6分鐘嘅。咁因為我要炒啊嘛，咁所以我3分鐘就夠㗎啦，就唔使做足6分鐘嘅。OK， 3分鐘。咁嗱，咁其實咧，我哋家廚咧就有比專業廚房咧就更加係嗱，我而家俾大家一邊睇住佢嘅 texture 嘅變化，一邊聽我講嘢啦。咁其實咧，我哋家廚咧係比專業廚房咧會更加靈活嘅，即係唔需要考慮，喂，我一定要食乾炒牛河，或者一定要食呢個雪菜花絲炆米嚇。咁啊，其實炆米都可以放好多料落去嘅。OK， 炒米粉我都炒咗好多個啦，係咪啊？咁啊，炒嘅時候，喂，我唔一定要炒呢個米粉，唔一定要炒我哋中式嘅，喂，我用外國嘅材料得唔得？得。嗱，咁其實薯粉就唔係淨係韓國嘅專利嚟嘅，咁就四川薯粉大家都知啦，係咪啊？好出名啦，潮州都有出，福建都有出薯粉啦。OK， 咁因為薯粉咧其實係我哋東亞或者即係東南亞以東嘅地區咧，其實都幾普遍下嘅一種食材嚟嘅。咁啊，其實韓國人都有薯粉嘅。OK， 咁但係點解我呢一次會用韓國嘅薯粉絲而唔係用即係中國嘅薯粉絲呢？因為喺個佢哋製作即係原料係一樣嘅，但係製作技藝啊或者各樣呢，我會覺得韓國嘅薯粉絲係更加適合炒嘅，而中式嘅薯粉絲呢係更加適合放湯嘅。咁其實中式嘅薯粉絲我已經整過2次，拍過2條片上嚟㗎啦。就係嗰個咩鹹豬骨呢，燉粉絲呢，我咪用中式薯粉咯。OK， 咁佢又好好食嘅。咁但係呢，如果講炒嚟講，我始終覺得係韓國粉絲會比較好啲。咁我其實呢，炒韓國粉絲已經做過1次啦。記唔記得我個家鄉炒米粉啊？鬼馬家鄉炒米粉啊！我就係溝咗韓國薯粉絲落去嘅。嗱，有陣時候呢，我哋雖然我而家用緊嘅係中廚嘅技巧，但係其實食材呢，大家要放鬆啲即係可以有其他國家嘅食材嘅。OK。我搞一搞佢先啊！嗱，咁佢一先頭咧就好硬啦，跟住然之後咧，其實咧我哋一煮咧，咁其實就差唔多得噶啦。嗱，而家就快得噶啦。咁我介紹埋其他嘅材料啦。一樣係有我嘅 my favourite 椰菜。點解我好中意用椰菜嚟炒粉咧？因為椰菜咧佢好炒啊，難炒爛啊，唔會出水啊。OK， 佢生食都得啊。OK。好，跟住然之後炒粉，我哋落2隻雞蛋啦。OK， 跟住然之後係啲嘢嚟啦。嗱，我醃咗一晚嘅沙爹牛肉。咁咧前面嗰 part 咧醃沙爹牛肉大家都睇過啦，係咪？嗱，而家咧就係1晚之後嘅結果。嗱，冇乜水出㗎。OK， 冇水出㗎。OK， 咁咧就為之好 good fit 啦。其實咧呢個唔係100% 係我最佳狀態。但係都已經係好使㗎啦。好啦，嗱，呢個時候我熄火先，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將嗰個薯粉絲攞去約略係過一過冷河先。嗱，咁咧如果職業廚房嘅話咧，就唔使做過冷河呢個動作嘅。咁但係咧，我哋家廚係需要嘅。點解咧？因為咧，職業廚房咧，佢係用風乾攤涼嘅方式。OK， 但係咧，我哋家廚嘅話咧，就冇可能有咁大地方啦。通常嗰個製作時間都係比較急促啦，即係唔會話喂有時間俾你成個工作台，跟住然之後即係喺度攤開佢。OK， 得唔得？咁所以咧，我哋係需要過一過冷河嘅，咁樣可以防止咧嗰啲薯粉絲咧就繼續受熱然之後咧就吸水。OK， 得唔得？好。
跟住然之後，而家我做乜嘢咧？我就要做咧呢個係煎牛同牛肉走油啦。咁嗱，而家繼續燒鑊啦。咁我先攞啲廚紙抹乾佢先。點解一定要有抹乾呢個動作？因為可以快啲加熱。好嗱，咁咧就等等下。我而家燒熱嘅期間咧，我處理一下嗰啲薯粉，咁啊唔俾大家睇啦。OK。好嗱，大飯咧，其實咧，我成日不厭其煩咁俾大家去燒鑊，大家都見到我無論炒菜又好，煎嘢都好，我一定會燒鑊嘅，因為其實咧，燒鑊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步驟嚟嘅。燒鑊基本就係燒到佢出煙啦，跟住然之後落油啦。OK， 跟住然之後啷勻啲油啦。等佢再出煙夠溫度嘅時候，我哋就開始炒啦。嗱，我再講一次，走油同埋煎個分別喺邊度呢？走油呢，就係一直用大火，煎呢，就係當佢再起煙嘅時候，我哋就要係閂細火去降溫嘅，先至放料嘅。咁啊唔一樣啦。咁走油其實一個好主要嘅作用係乜嘢啊？等佢產生呢個梅納反應。OK， 咁梅納反應係乜嘢呢？就係等佢表面焦香。然之後咧，嗰個心咧就係未熟嘅。好自己有個好處啊，自己炒可以乜嘢啊？可以咧，中意落幾多料都得，係咪啊？等陣啦，攞隻碟先，準備定。嗱，咁咧。無論走油又好，煎嘢都好，落完之後唔好理佢啊嚇，唔好手多啊嚇，要有耐性啊嚇。我強調好多次，好多影片我都一開頭就講噶啦。點解啊？咁樣就唔會黐鑊咯，咁樣咧就會煎得靚咯。好啦，嗱而家得啦。所以咧，通常咧，我喺一落完呢個肉之後咧，我就會係即係會係做其他嘢嘅。咁咧做其他嘢做完之後咧，就剛剛好個時間就剛剛好嘅。OK。嗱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嗰個 texture 嘅變化啦。嗱，我一直咧都係用緊大火㗎嚇。OK， 呢個就係走油，唔係煎。好啦，當啲牛肉咧去到大概係7-8成熟咧，咁就可以拎起啦。好，咁我哋家廚就同專業廚房有一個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哋通常咧一隻鑊直接過嘅，用翻佢嗰啲油嘅，一直係用到底嘅。咁而家係啦，嗱，因為煎完牛肉之後咧，佢會有水出嘅，咁我而家啷一啷佢咧，等嗰啲水蒸氣快啲蒸發嗰啲水分。好香啊，好香嗰啲沙爹味。因為嗰啲牛肉，大家睇到前面啦，我係用沙爹去醃嘅 ，OK。咁佢係潮州人式嘅醃牛肉嘅方式，咁只不過係其中一個醃牛肉嘅方式啫。咁大家如果有留意開我嘅話，大家都知道我上年係拍咗一條咧，就係專門係醃牛肉、開牛肉嘅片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睇下咧，咁我去睇啦。好啦，嗱，而家夠熱咯喎，咁我放翻少少。咁咧，首先第一件事咧就打蛋。好，嗱呢個時候咧，啲蛋咧就即刻撩爛佢。咁嗱，炒粉同炒飯嘅蛋咧就唔一樣嘅。炒粉嘅蛋係要點咧？我哋係要炒到佢熟晒。炒飯嘅蛋咧就要半熟就放飯。OK。好啦，嗱呢個時候啲蛋熟咯喎。等等啊，唔夠位啊。好。
嗱，咁啊放咗啲薯粉落去，咁啊炒勻佢，等咧嗰啲薯粉咧係沾晒嗰啲油為止啊！嗱，咁啊俾大家睇下啦，先頭仲有好多油啊，係咪？嗱，而家冇晒啦，呢啲薯粉吸晒啲油啦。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開始落味啦。咁咧呢一度嚟講咧，大概咧鹽糖味各1羹就差唔多噶啦。咁因為我哋要預埋嗰啲菜嗰啲調味嘅。咁如果大家怕鹹咧，就落2/3羹啦，跟住然之後糖可以落多少少啦，一如以往嚇。因為我哋香港人咧喺口味上係偏甜少少嘅，所以糖咧我哋可以落多少少。咁啊，大家唔使驚話唔夠味喎，因為先頭我烚呢個薯粉嘅時候就已經落咗味啦。嗱，雞粉呢一度咧，呢一個 step 咧就可以落少啲，求其落一落，點一點味就 OK 噶啦。咁啊，先調咗味先啦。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將嗰啲牛肉咧就放翻落去啦。跟住然之後呢個時候咧就放埋啲椰菜落去。嗱，因為啲椰菜咧，即係我哋個鑊通常家廚個鑊咧就唔夠大嘅 ，OK。咁所以咧啲椰菜咧，我落咗椰菜之後，我哋就要係慢慢夾到佢咧就係墊底為止 ，OK。嗱，仲有要記住啊！大家如果想炒粉嗰啲牛肉咧，炒得剛剛好咧，千祈唔好走油煎到佢熟啊，7、8成好起鑊啦 ，OK。嗱，咁啊而家咧等啲椰菜咧就係熟少少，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做最後尾一個調味動作啦。嗱，啲椰菜大家睇唔睇到啊？先頭拱起晒㗎係咪？佢一受熱咧，而家佢差唔多啦，開始熟啦。啊！大家睇我嗰啲菜嘅比例係咪好勁啊？係啊！我成日都講，與其講求少糖、少油、少鹽，即係我覺得係 wrong direction 啊！即係錯咗個方向啊！不如平衡飲食，係嘛？食多啲菜 ，OK， 唔好偏食。我覺得咁樣重要啲。好啦，嗱，啲菜咧就唔好炒得佢太熟啊！嗱，咁樣佢一縮咧就開始得㗎啦。呢個時候做最後調味係乜嘢咧？啊！我又唔記得買老抽添，好彩仲有2滴。咁啊，蠔油啦，大概係1茶匙半啦 ，OK。跟住然之後老抽啦，1茶匙啦。啊，好似屙尿咁啊，冇計，唉，放晒佢啦。冇，陣間一定要去買老抽啦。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就生抽啦，又係1茶匙啦。嗱，生抽呢度咧可以俾少啲啊。好，跟住然之後，呢個咧就係中式加韓式嘅 fusion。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放埋啲葱落去啦。哇，勁多葱，勁多呢個菜。一放咗葱之後咧，咁啊幾時收火咧？就係聞到葱香就收火。呢度足足咧係2個半例牌咁多啊，3個人嘅份量。OK， 搞掂，食碗麵啦，有葱香啦。好，嗱咁啊一個呢個係沙爹牛肉炒呢個韓國粉絲，咁就完成啦。咁炒嘅技術咧，就係同炒乾炒鵝、炒米粉差唔多嘅。OK， 嗱你等我上咗碟，跟住再同大家去總結啦嚇。嗱
嗱，粉絲咧就同米粉唔一樣，咁佢咧就會比較上係黐黐地、黏黏地嘅 ，OK。咁啊米粉咧就可以炒到好乾身嘅，但係粉絲咧就好難炒到好乾身嘅。好，啊，好香啊！快啲有得食啊！嗱，大家即係咁講啦，喺疫情當中嚇，即係大家食飯就好悶嘅。喂，日日都食炒米粉都好悶嘅，炒河粉又好悶嘅，炒腸粉都玩過啦，係咪？今日咧，我哋就炒韓國粉絲，韓國薯粉絲，係咪又多樣款式啊？又多個選擇啊 ？OK。好，搞掂，食碗麵。好，嗱，而家咧就同大家做總結啦。等我一陣啊，攞塊厚布先，唔係好熱。好啦，嗱，大家睇下，O 唔 OK啊？啊？有冇食肉啊？嗱，咁其實咧有幾個重點咧。嗱，我而家就嚟總結啦。咁啊有幾個重點嘅。第一咧就係呢個炒韓國粉絲咧，你就用乾炒牛河、乾炒米粉嘅炒法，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你嫌佢如果唔夠味嘅話咧，咁啊可以學似我呢個做法咧，就係用沙爹牛肉。咁啊醃沙爹牛肉其實好簡單嘅啫，唔會複雜過你係醃普通嘅牛肉嘅。OK，咁啊第三啦就係均衡飲食啦，係咪啊？落多啲菜啦。OK，咁嗱大家見到嘅先頭我一開始咪落好多油嘅，我要預咧就係要預嗰啲粉絲會吸油，預啲菜會吸油。OK，咁啊最後尾出嚟個 outcome咧就好平衡嘅，大家唔使擔心會多油。OK，最緊要呢個菜我呢個炒米粉嘅特色咧就係多菜，係嘛？同埋咧我小魔怪係中意食肉嘅，所以多肉。喺屋企係咪可以任意配搭個比例啊？但係如果喺出邊食多兩嚿肉，你都難啊！食多兩條菜，你都難啊！係咪咁講啊？俾錢咪有咯，啱唔啱 ？OK 啊，咁啊大家宅喺家啊，咁啊咁耐啦，咁啊希望又多個新花式去玩下啦，又多種分款啦。嗱，大家有冇發覺我通常晏晝係唔食飯嘅？因為我習慣，我由即係幾廿年前開始咧，我哋屋企都係嘅。晏晝通常食粉嘅，食湯粉啊，食炒粉麵啊，就好少會食飯嘅。咁啊夜晚先食飯嘅。咁呢個係個人嘅家庭習慣啫。OK，咁啊大家參考下啦嚇。咁啊唔講啦，煮好嘢梗係食嘢啦。拜拜。